咧就介紹呢隻 Melody 啊，咁 Melody 嘅英文啊唔知咩嚟。好啦，嗱我揾到一個好勁嘅，嗱睇下左邊，若要比較 K 歌嘅技術，Melody 咧就絕對唔會手下留情，憑着超卡哇伊嘅外表同魔鬼般嘅歌喉，真係代表佢啲歌聲好鬼多人驚啊！我感覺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。好啦，首先呢，我哋呢就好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就試第一個皮膚先。咁呢就應該係稀有或者超稀有皮膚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就睇下有冇特效啦。好，首先呢，佢係咁樣嘅子彈，唔知有冇特效。應該係原版睇下。大招嘅話呢，就冇得效噶啦，睇都唔使睇噶啦。極威嘅話呢，都好啲，極威嘅話都要有極威點講？好啦，咁總之冇得效啦，應該。好啦，睇下有冇得效先。好啦，佢係呢個稀有皮膚嚟嘅，係冇得效嘅。好，咁下一款皮膚啦。就係呢一個閃又熱嘅 Melody，咁呢個 Melody 咧就冇特效嘅，睇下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咧佢就銀色，其實如果你冇錢咧，可以買耳沙嘅，買耳沙啦，耳沙咁大把啦，純粹睇下嘅啫。但我覺得佢紫色配銀色係蠻不錯啲嚇，蠻不錯啲。好啦，第二個啦，就介紹完銀啦，係咪？銀啊，到根啊，根嘅話咧就想埋就埋啦，唔埋就唔埋啦，係啦，但係都可以埋以沙字嘅，都係毛多烤嘅，冇特效，個網麻麻地喎，咁就。紫色配金色都幾靚，但係225就有啲補推精咯，補推精。好啦，之後下二個咧就係一個英身女妖啊！嗱，呢個英身女妖咧排位賽皮膚嚟嘅，嗱抽唔到咧唔奇，抽唔到好奇，是但。咁依正常都抽唔到噶啦，我都係推咗好幾耐先抽到一個咁大把咯。咁特效咧，佢係武功咧就有隻雀咁樣雀，嗰隻雀啊就彈咗出嚟。好啦，之後咧佢側邊嗰啲環咧都係兩隻雀咁樣孖住企咁樣咯。好啦，唔錯嘅，冇好似5000啫，5000。之後佢大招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翼喺前面咧，就做呢個俯衝，唔知係咩。好靚，點知都幾靚嘅，5000都自己有錢就買啦，冇錢就唔好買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下二個啦，下二個咧就比較平民一啲啦，係 Pro 嗱，呢個咧就係排主題季節嘅皮膚嚟嘅，係啦，主題季節嘅皮膚，我支持覺得啊，蠻漂亮嘅。但係咧就點講咧，有啲貴，即係58蚊，58蚊。佢咧係召喚一個嗰個黃色嘅東東出嚟啊，然後咧佢嘅大招咧係會有啲似唔知點形容好，唔知點形容。咁大招嘅話咧都係冇嗰種特效。咁資料皮膚，如果你之前買咗就恭喜你啦，冇買嘅就都冇特別嘅，都麻麻地啫。好啦，咁下一個咧就係呢兩個啦。呢兩個咧就唔睇咁多啦，淨係睇呢個就算啦。好啦，下一個咧。
就係呢個紅白歌姬啊，姬嘅姬，即係佢女人嚟，姬嘅姬。好啦，睇下兩鬥頭監啦，兩鬥頭監嘅話呢，都齊晒噶啦，唉，叻仔嚟嘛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好啦，就再見，再見。等佢個咩先？好，再見。